大家好啊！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呢一個咧澳門嘅巴士車長呢個職業咧，佢究竟好唔好做咧？佢嘅福利待遇係如何啊？而家又適唔適合入行咧？咁就同大家嚟詳解一下嘅。咁首先我就想先講一講佢嘅工作時間先啦，係咪？呢樣嘢大家都好想知。咁佢咧其實佢每日硬性規定嘅咧，就係8小時嘅工作加半小時嘅食飯，呢個係叫基礎工時啦，我叫佢。咁就係最打底嘅啦，8個半鐘。咁跟住有啲人咧都會8個半鐘就收到工嘅，係啦。咁但係唔係全部喎。咁有啲人會問啦，點解啊？8個半鐘咁我收工咪收工咯，做乜又唔係全部啊？好奇怪喎！嗱咁樣咧，因為你巴士咧，你喺路線咁多車行咧，係冇可能話會準時翻到去，所以佢安排你嘅崗位嘅時候咧，已經係將一啲硬性要你 OT 嘅時間咧就寫埋落去嘅。咁普遍咧，其實就基本都會有半個鐘頭咁上下嘅 OT 俾你嘅。咁你就當佢係半小時嘅 OT 啦，再加8個半鐘嘅基礎啦，咁其實就等於係9個鐘。9個鐘呢個其實好 basic 㗎啦。咁大部分人都可能都係咁上下時間嘅，就9個鐘頭嘅工作啦，咁樣每一日。然之後佢係一個單休嘅職業，即係每個星期係休息一日，一日假，係啦，一日。咁然之後咧，佢嘅年假咧，年假方面咧係行呢個勞工法最低法例嘅年假。早知勞工法規定最低係幾多日，佢就係幾多日，係啦，冇錯。而家佢就係6日，一個返9小時工作而且單休嘅職業，佢嘅年假就係6日啦。大家真係冇聽錯。咁我知道而家法例咧就話想改啦，係咪？政府話要將佢加到12日啦，再設一啲限制啦，咁樣。咁呢個咧就暫時未行啦，又未正式立法啦，咁就大家都可以關注下嘅，係啦。總之佢調升到幾多，咁巴士公司俾嘅就係幾多啦。咁目前就係6日嘅啫。咁除咗年假之外咧，咁佢仲有嘅補假係啦，都係講緊假期嘅，就係關於一啲強制假期嘅補假，佢又點樣嘅咧？其實大家可以我可以同大家講，係冇任何嘅補假可以俾大家放嘅，係啦，一日嘅補假都唔關大家事嘅。假如你年初一、二、三或者係國慶或者重陽一啲強制性假期咧，安排咗你放假咧，咁恭喜你啦，咁你就係放居日假咯，咁你就冇任何嘅嘢補翻俾你嘅，係啦。咁如果翻工咧，咁又點樣補啊？補償得多唔多啊？咁佢補嘅錢咧，就大概你翻一日咧，就大概係補1400-1500到2200、2300咁上下啦。咁即係按翻你以前過往嗰半年佢嘅收入而定嘅，咁呢個價錢係。咁如果你可能過往嘅收入咧係去到37000啊、40000啊咁上下嗰啲咧，咁佢可能俾到你嘅補一日就係補到2200。咁如果你可能只係得2萬頭啊、2萬中咁上下咧，就可能係1400、1500啦咁上下啦。咁就普遍咧，佢都係喺1600、700咁上下嘅。總之你翻一日3工就補1600、700俾你嘅，係啦。咁我呢度就同大家總結下先啦。咁你嘅工作咧就係9小時每一日，咁就含有半小時嘅 OT 嘅入邊。咁然之後係一個單休嘅工作，一個星期休一日嘅啫。咁跟住年假咧係行最低法例嘅年假，目前係6日。然之後係冇任何嘅補假俾你，嗰啲咩紅日啊、強制假期啊嗰啲全部都唔關你事㗎啦。所以佢嘅工作強度咧係非常非常之高嘅。係啦，如果大家係可能有啲人咧係好中意去旅行，好中意去玩啊，嗰啲其實就唔係咁適合呢份工啦。咁跟住除咗呢樣嘢之外咧，咁我就想同大家再講一講佢另一樣嘢，就係佢嘅翻工咧同埋放工咧，佢係屬於係唔同嘅地點嚟嘅。意思就即係你可能你揸車翻工啦，放咗部車喺度，跟住但係你收工，你要喺另一個地方度收工，咁你係需要自己另外再搭巴士去翻你翻工嘅地方攞翻自己部車。咁如果你係搭員工巴翻工嘅，咁就冇呢個困擾㗎啦。因為佢每日翻工咧，你係必須咧要去到呢個車場啦。佢嘅車場咧，佢喺嗰個美高梅、澳門美高梅對住嗰度嘅，同埋咧喺旅遊塔入邊嗰度。普遍呢兩個車場比較多嘅啫。咁就呢兩個車場度攞完你自己部巴士，咁就去站頭嗰度開工。咁收工咧就會放翻部車喺站頭度，你就自己走㗎啦。咁所以有揸車就自己翻去車場㗎啦。咁如果翻晏晝咧，嗰啲同事咧就會直接去站頭度就接早間嗰個同事部車啦，係咪？
咁接完啦，收工啦，咁你係需要將部車揸翻去車場嗰度，咁就入油啊，泊翻低嘅。咁樣所以你無論點都好，大家都係翻工收工唔同時段，唔係唔同地方嘅。咁當然有少部分嘅人咧，少唔少咧，可能都多，就係一啲翻四間或者叫上下間嘅人咧，就佢哋翻工收工係同一個地方，因為佢哋咧係需要自己一部車攞完車翻工，跟住收工又再泊翻去車場嗰度，咁啊交翻低部車。咁嗰啲人咧就工時相對地都係比較長嘅，因為佢真係可能朝早7、8點。跟住之後咧，就去到夜晚咧，又8、9點啊，咁樣自己再攞翻部車翻去，係啦。咁呢啲人工就會當然係會都比較高嘅，比較可觀少少啦。但係更加地辛苦，同埋更加地冇呢個私人時間，冇空間嘅，係啦。咁就係呢樣嘢咯。如果冇揸車嘅人，其實就冇乜困擾，因為佢有員工巴俾你，你可能早少少出門口，跟住搭員工巴翻去，咁收工就可以直接走。咁除咗呢兩樣啦，啱啱講嘅工時啦，跟住假期啦，係工時假期啦，同埋呢個翻工收工唔同地點之外咧，咁就仲有呢一個係扣錢文化。因為呢兩間公司咧，即係啦，澳門呢兩間啦，咁其實佢都係大陸公司嚟嘅，即係我唔知係咪大陸公司咧都比較中意行呢個績效扣分扣錢嘅文化嘅。咁告知如果有客人投訴啦，咁可能會話你有啲態度差啊，或者可能有人即係有人上車，你又唔記得開門俾人啊，因為有啲人可能咧冇舉手啊，你可能冇揚手，你冇留意到原來佢想上車，咁都會形成投訴嘅。而家投訴又好方便嘅，喺個 app 度咧，咁打幾隻字咁就得㗎啦，咁佢就會去睇一睇究竟你係咪屬於違規狀況咯，咁樣係啦。咁如果真係違規咧，咁就可能會扣100蚊、200蚊不等嘅，多嘅亦都會有啲多嘅，即係嚴重嘅可能飛站嗰啲可能會扣多幾百啦咁樣咯。咁普遍正正常常就唔會有事嘅咁樣，係啦。咁呢個就係扣錢啦。咁同埋一個就係如果你唔小心揩嘢，即係安全嗰方面啊，即係大家如果長時間駕駛咧，其實揩碰碰咧一定會有，尤其是新人咧，你自己嘅精神狀況咧，你可能翻到一半你覺得好攰，但係咧你都翻到一半啦，有啲人會死頂又頂埋佢，係咪？咁其實都好正常嘅，因為大家啱啱一入行咧壓力好大嘅，咁樣咧，咁有時唔夠精神就會揩碰碰啦。咁如果係人哋揩你咧，即係判斷到係人哋輸，個單交通意外係人哋嘅問題嘅話咧，咁你就唔關你事嘅。咁但係如果係你輸咧，咁你首先啦，人哋部車就保險會過保險賠啦，係咪？即係有啲咩維修費用，但係公司嗰度嗰部巴士咧就需要你自己去佔翻呢個維修成本嘅，然之後仲要再扣除呢個安全獎金，係啦。咁安全獎金一般就扣千零蚊啦，可能2000蚊咁上下啦。跟住維修成本方面咧，佢亦都有個保底嘅。假如你成部巴士你可能撞咗埋山嗰度喎，跟住成個部車爛咗一半嘅話，你好驚啲窗全部爆晒，車頭凹晒，跟住啲轆又啲鈴又拗晒喎，話點算啊？我係咪炒得啦，或者點樣啊？其實都唔係嘅，3000蚊啫，佢一個墊底費3000蚊，但係普遍就都唔會咁樣嘅，因為咧佢有限速㗎嘛巴士。你好難會撞到咁樣，除非你真係食咗藥，跟住翻工完全瞓着咗，咁嗰啲其實你交通局會揾你嘅，已經係你好有問題嘅。咁樣咧，所以一般嘅揩碰碰，可能多數都係揩下塊鏡啊，掃一掃個尾，掃個膊咁樣嘅啫。咁嗰啲好簡單嘅啫。咁嗰啲一般係扣幾多啊？總之一個總數可能千零2000蚊嘅啫。係啊，大家就當交學費咯。咁呢一行咧，應該係講所有駕駛類嘅職業就一定會有，係啊，所以冇辦法避免嘅呢啲嘢。咁就仲有啲咩咧？即係我覺得呢幾樣嘢算係比較大家要有個認知先嘅。咁就依家就講住咁多先啦。我都仲有啲嘢要做。咁我睇下我下一期再同大家分享其他嘢啦，同埋一啲佢嘅好嘅嘢啦。咁佢嘅薪酬又點樣計算啦？各方面嘅我再同大家講啦。咁大家有啲咩想知嘅就再留言。咁我到時可以一次過講埋啦。咁就大家消化下佢呢啲唔好嘅嘢，睇下大家接唔接受到先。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